行一行。濕喎，側邊啦，唔好玩啦，濕啊！低啲，下邊有一級，喂，低啲，前邊再攬過有一級啊！攬過去。係啊，係 OK， 得，好好，唔使濕水噶，側邊攬上係嘅，就咁攬上係嘅，唔使濕水嘅。呢啲攬唔到。咁啊係，小心啲啊！哦，濕咗水啊！小心啊，小心啊！得啦，睇你哋表演。放繩先得，唔得啊！真係要放繩。係咯。上次新年都瀨嘢啦。唔係我睇片有人喺右邊上喎，但係梗係放繩啦。遮話條仔新年。梗係要放繩啦。好嘢喺側邊跣落水喎。係攬佢。哇！上埋，右邊嗰啲上。係啦，唔係遠添啊，萎縮啊！屌真係啊！邊遠咁簡單啊？下面嗰個係咪？冇啊，翻去都唔使喐添啊，喐都唔到啦啊！落嚟嗰個係啊，冇一用噶啦，爬完驚到縮晒佢啦。大的位就好彩啦，真係冧石啊！係啊。睇得唔得幾啊？落得翻嚟冇嘢，落得嘅。你安全啲唔喺呢個位落，喺再右啲嗰邊落可以。有啲險就落嚟都係啊！喂，唔係呢個再上，你要再上㗎啦。係啊，一係就而家環，如果唔係佢要去到最上面環㗎啦。阿朗，你環繞好咯環繞問題唔大，我上咗層睇睇先。落到嚟嘅。喎！喂，好難環繞㗎，再上一層越嚟越闊啦。呢白個環繞過去都係濕，又濕啊，對面濕啊，同埋你再行入啲行深入啲摸住啲水位個逼個。你再上啊？過唔到啊！呢個跳過唔係呢個位咯，我就話，我哋再上水環繞啊。係啊。喂，阿朗，你環繞好咯喎。去嗰個逼位度環繞。你想我以為你話嗰頭先企嘅位嗰度。唔係啊，嗰個咁兇險。上邊就唔係㗎，浪多上嗰個唔兇險㗎，不過係濕，要真係要濕。你話嗰個位環繞。係啊。行到行塊壁嗰度環繞啊。但係咁你要落翻嚟㗎喎。係啊，但係嗰我唔知點樣落㗎呢度。落嚟都可以嘅應該。咁咪睇又可以咯，就係。睇又可以喎。喂，朗你小心啲喎。喂，唔好搏喎，而家唔係就。我仲有3大行程㗎喎，好玩㗎喎。喂，再上啊！喂，再上啊！叫我放繩㗎啦，要環繞。阿朗，唔好上啦，朗。高手啊！同埋好少人爬㗎呢個真係，要放繩嘅呢個。唔得啦，你去到嗰度已經冇㗎，冇人錄檢查托住鞋嘅，走都有放繩，要放繩。上唔到㗎啦喎，應該。要環繞走，環繞落翻嚟嗰下，我驚佢跣腳啊！即係你去咗左邊之後，你要落嚟
係落跣腳係驚落嗰，你就算俾佢攬都再落。阿朗啊，唔好去啦！好多青苔咯喎，睇住。等陣，唔好諗，唔好騷擾佢。我需要佢啦，我需要佢啦。佢已經覺得跌係嘅，唔係過到嘅，點就望落去。都係上次咯喎，一哦落呢就跌一跌，落低下邊一層啊，唔好爬住啊！一落跟住阿口又跌，哎呀驚咗我都，我驚好似三明咁啊！喂，落啦，唔好爬啦，爬唔到噶啦，落啦！斜啊，咁點斜啊？你俾佢擋一擋，唔係好危險㗎，好危險㗎，好危險㗎！上次都危險啊，斜係㗎。喺呢度慢慢橫移走都得㗎，上唔到㗎啦！你橫移翻過去啊，朗！你橫移過去安全，你喺 lift 位度爬上，喺個 lift 位度爬上去得㗎。你上去冇意思啊，落翻嚟㗎咋？你一橫移唔緊要啦，佢去到過翻喺度，佢自己嚟啦，去到呢個 moment 啦，我都比較安全㗎啦。唔係啊，佢上去冇意思都要落翻嚟。係啊，上去啫。唔係佢橫移，佢想上多2級橫移，但係都係要橫移，上唔到㗎。真係窿，真係，哎呀，下次唔好大窿。啊，唔得㗎，太大級啦，阿朗啊，橫移啦，橫移入個坑度走啦，橫移入個坑呢度走啦。係啊，唔得㗎啦。唔係阿朗頭先嗰位 OK 嘅個，我頭先都諗住喺睇個位個啊。慢慢。係橫移喺呢個坑度走啦。係啊，上翻上邊，但橫移都得㗎，唔使上都得㗎啦。上到。係你過啦，冇所謂啦，總之你走上去啦，上唔到㗎啦，上邊崖頂上唔到㗎，到咬㗎全部都。係橫移走㗎啦。爬唔到㗎呢個壁，冇人哋落繩先爬。係啊，爬唔到啊，落繩嘅人哋。算啦，再橫移走都得啊，朗。做咩？冇，佢想。佢左橫移。係啊，都唔緊要，呢個平，佢嗰個平位嚟冇嘢，凹坑位嚟唔差。咪嗰一級都係啦。好，得啦，繼續橫移走啦。唔上喎呢啲。唔使諗啊，正貪上唔到噶。即係上唔到啊！垂直間冇手腳位俾啊。即係唔使諗啊，偉哥話事啊，呢個位真係。阿牛哥嗰位都。牛哥勉強咯，嗰個位去到係咯。對面嗰嚿石。挨住嗰邊啦嚇，都可以。有啲大嚿石突出嚟一個似乎就。一係就呢度咯，係咪啊？買牛哥嗰位啦，牛哥位大家。呢度攀平上都唔得啊！咪得啦，條藤唔斷咪得啦。攀藤上啊，似乎仲好上啲喎。呢個最易㗎，係嘛？自己諗啊，自己諗啊，各有各想啊。掹藤一路上到去匯合你哋咯。我諗係咪掹藤好啲啊？呢度咁樣啊？你斜位上咯，冇嘢㗎。呢度易啲，呢度。我話呢度啦。哦，小心啊！牛哥唔落就得㗎啦。掹樹上啊，有條藤，有啲樹，似乎呢度易。係勒啊！我呢邊上，我似乎呢邊易上啲。你小心啊，朗哥！左邊山路啊！唔係，牛哥繼續直上。哇！中撚咗頭獎啊！仆街！冇錢要買啊！好撚痛啊！
屌我走啊！黐撚線㗎！我中頭獎啊，好撚痛啊！中啦！中咗啊，搏中個頭啊！哇屌落石！我有冇流血啊？冇啊冇啊，好在佢唔係見我，哇好撚痛啊！死啦！屌！攞個number嚟。你錄唔錄到嚿石啊？我向住呢個方向啦，應該有，屌！應該有。係跟住啊，咁撚大個邊有咁撚大嚿石落嚟嘅點解？係講6個number嚟，快啲。仆街啊！ 6個 number，6個 number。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。冇流血得，好，咁我幫你報仇。六個 number，六個 number，喂，下邊有人啊！喂，大佬唔好玩啦！喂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喂上啦，上。我就特別小心啲啊！我見好多碎石喺度。阿朗哥邊易好多，如果咁睇。但係都係好多碎石。我覺得呢邊易啲啫。啊，易好多，我中咗頭獎啦。我覺得呢邊易啲啫。黐撚線。點解會有石落㗎？係好多碎石㗎喺度。阿豪哥上都冇石。阿牛哥冇踩我嗰位啊！我就住。阿牛哥唔係阿牛哥，一過就過咗喺度啊！我冇過喺度食獎啊！阿朗哥錄朗哥嘅，等你上埋先，我落石撲街。我就住行㗎。唉，好慢，但唔係我一喐腳啊！好在跟得你貼咋嚿石，唔係。好在跟得你貼咋嚿石，唔係話再高多一兩米啊！我撲街㗎啦。就住你踢嘅佢係。啊，好在近你啊，真係。仲低喎！小心啊，朗哥。揀咗嚿細。得㗎，有樹根唔緊要啦，佢你好衰啊！唔好跣腳得啦。唉，小心小心。本來瞄一條大嚿㗎。大狗都唔喐啊！係咁講啊！大狗我唔喐嘅。係得啦得啦，掹到棵大嘢搞掂啦。哇屌！東馬土有緣啊！第二塊壁。撲街㗎！就住你踢嘅佢係。好在近你啊，真係。仲低喎！小心啊，朗哥。得㗎，有樹根唔緊要啦，佢你好衰唔啊！好跣腳得。唉，小心小心。佢本來瞄一條大嚿㗎。大狗都唔喐啊！係咁講啊！大狗我唔喐嘅。係得啦得啦，掹到棵大嘢搞掂啦。你唔好跳埋㗎。東馬土有緣。點解佢做嗰度啊？唉，我上啦。上。俾6個 number 嚟。睇住先啦，落石。哇，好啦，恐怖啊！你哋個個玩落石。落石。如果我都唔係咁踩啊，佢身成爪。落石啊！你哋啲友仔玩。小心啊！呢個位要攞揾啲手俾我先。啱翻白地，咬住我唔過。如果有辣，哇！喺呢度咁撚閪嘅有辣。呢度電啊！呢度電啊！啊！呢度電啊！落石白瓜位啊！係啊，我聽到。我知啊，你有心啊嘛。唔係佢閂埋佢呢度唔難㗎，係會有啲辣。哦，咬住你咋。得。我唔玩咪左邊山路咯，冇嘢㗎。冇嘢㗎，係有辣喺度，即係搞佢個上嚟咧。得㗎，你上嚟啊！唔係你上一嚿上，等上埋頂先啦。到啦。唔好知啊！屌一間你又落嚿石，我撲街㗎啦！上埋先啦，上埋先啦。
唔係今次喎。上次佢咪係咯，錄住佢咯，嚿石甩啊，踩住嚿石啊，好似掹住條樹根啫。你唔係嗰條樹藤啊？你都真係話你收冇嘅，係啲辣嘅啫。喺度落嗰陣時嗰啲立住我嗰塊紅果嘅，我一定要立住條樹藤落。所以咧，嗰日割紅嗰個位都危險㗎，你嗰得碎石咯。行開一定要行過嗰邊喎。你冇翻你嘅。喂唔使，喂阿 Simon，你過咗龍喎，好似你揸手。你就咁上啫嘛，係咪？呢個係主佢。你有時嚟到佢你掹兩隻佢都唔鬆，掹硬就鬆。第一個唔鬆，第二個唔鬆，呢個石應該有人踩過啊，有人踩過。我可能我都有踩過嚟。有踩就掹過。唔係喎，我而家好似冇見過食喎。知道啦，係算啦，有冇都點啊？咁佢就石喺啲樹藤啊，喂生或者積爆佢就石㗎嘛，啲樹根都會嚇。係啊，呢個石好似咧。一塊嚟嘅，唔係啊，佢好似搭住嗰個搭住係咁搭過去嘅。 3層樓，2層樓高，3層樓。屌你平時冇事，咁你又兩層多啲。係啊，唔係10米多。成個個都。有繩你可以搏啊！唔一條繩穩陣，唔係正版唔計呢個。哇！最上嗰層唔知點爬喎？點解教你整嗰位咪冇咯？有繩俾你嗰度，嗱俾你可以表演嘅正翻用繩嗰度，唔用繩唔得。可以。去到繩位嘅，好安全嘅情況去到繩位嘅。 有繩立住嘅安全好多，有心理安全好多。你繩嗰度爬上去先得㗎，一定要掹繩，睇慢慢到上去。影咗㗎啦，你可以繼續上啊！又影緊呢個係動畫㗎，影緊你3個老細啊！得啦，Simon上先啦，跟住偉哥啦，傑姐上啦。呢個叫做咩壁啊？離天壁啊！今日係。 哎呀，2025年12月25日啊，26啊，星期6啊，星期5啊，唉，亂晒龍啊，阿 Simon 就喺度，去到嗰層就唞唞，而家就偉哥上先啦，傑姐跟住啦，Simon 坐喺度幫佢哋。 唔知拍照定拍動畫啦！我而家下面呢個就牛哥休下條褲先，牛哥屌！驚行下甩貨，牛哥。好嘅，上啦，牛哥。牛哥上啦嗱。好啦，差唔多上到去正話阿偉哥同埋傑姐嗰個位啦。 阿 Simon 而家喺度等緊啦，哎呀，到啦，牛哥上到嗰個位啦，阿偉哥喺上面做，睇下啲路啊，唉，負責探路啊，偉哥，唉，我喺度拍住照先啦，我。睇下啲師傅表演下先，唉，好啦，上咗1層啦，而家上第2層嘅，我跟住上啦，一陣再影，稍後再影，暫停。唔係影下位啫嘛，影下位先。係啊，另一個角度影啫嘛，小心啊！如果正上。 唔想啊？正攀咯你，有風險啊，唔係講直啊，好直啊，同埋啲石可能爆啊，好唔正攀。唔係可以橫多少少先啊？阿偉哥同埋傑姐哥，我爬安全路線㗎咋，
咁鬼穩陣牛嘅你。牛哥翅咯，即係黑色個面，呢個位唔好正拍唔得。係嘛？望底下望落去得，其實唔得㗎，好直。嗯手個位唔靚。係啊。呢個位唔好啊，好直，手個位唔靚。嗱，自己評咩啊？自己諗下，點爬？唔係講笑啊！上呢個正班，呢個正班好危險啊！呢個。即係好似謝遠咁咯，喺下邊睇好似好撚多位上撚到去，點知唔係路嚟嘅。我呢個位直到仆街啊！唔好正攀啊！死人㗎！我試過啦，我試過啦，所以唔整翻啊。係啊，死人㗎！我覺得風險大啊。誒，為咗有手腳為咗大家。唔靚咯，好直咯。我上咗一半，跟住要落翻嚟咯。係啊，我哋啲望下啦呢度，即係第一望好似得啊呢度。後尾都係爬啲天。喂，上啊，牛哥，上埋。攬住錄，唔係我呢個位錄你打橫上，我再上冇乜意義。啊，咁我錄下咩先？阿朗哥先。唔使錄啦。唔得。我都係行左線嘅，唔好玩。會唔會嗰度上到咧？嗰邊上唔得？你落繩咯，上到即管你我意食。思嗰邊突出嚟嗰度少少，都係唔得應該。唔係啦，唔得㗎，冇人要落繩啊，全部正攀都要。唉，阿牛哥都話唔得嘅。喂，會爆石又。但係千祈唔好啊，一定唔好喺正攀啊，上到呢個一定要數過嚟呢度啦。你講唔好咧，跟住阿朗哥就走。冇可能嘅，你睇下你覺咧，你擰過去睇，黐撚線嘅，你擰過去睇。你話唔好唔好好。正長者嚟㗎。喂，佢卡咗喺度，要放繩㗎啦，都放到嘅。呢度打橫放咯，上綁住石頭，綁個石頭個大綁石頭掉落嚟咯。你上嚟就知道唔得㗎啦。你上嚟有啲又唔得。哇！又落石。喂，落石！屌啊！結印咯，又係。又係中你喎。冇，佢撞唔到我，爭啲裝啲震Simon個頭。嗰位㗎。係。誒，冇啊，冇啊，嚿石子碌落嚟嘅。我都未上嗰位。唉。誒唔關事，嚿石自己升入嘅。我唔想。喂，係咪有隻大甲蟲喺下邊捧緊石頭啊？你嚇親佢啊？咪有啲咩推屎辣嗰啲啊嘛。咪係咯。啊！你睇唔到啊？有嚿石，你整人整走人哋嚿石錯啊啊！！係不可抗力。係啊，地心吸力。不可抗力。啊。係啊。唔得嘅，真係唔得㗎。死㗎！你過嚟睇你知㗎啦，一定要放繩㗎。你呢個睇下，我覺得得啊。原來係嗰個壁咧，其實遮住咗咧，你以為得㗎？係啊。其實咧嗰度成5米高㗎，嗰個位有5米高咧。你喺個角度視線望落去咧，好似好短，其實好撚長㗎。好短啊，好似上到啦。係啊，但係側邊睇係超過5米㗎，好兩層樓嗰個距離係。你再上去知。喂，又落石喂！喂，冇頂冇㗎，你上嚟睇到㗎啦，冇可能啊！你呢個睇唔？有人啊喂！你係垂直冇手腳位，有啲位，唔好諗啊，放繩先得㗎。唉，我唔怕住啊。係啊。呢度或者都得呢度。呢度你都煮翻過嚟呢度㗎咋？可以得，但或者可以得，但冇㗎啦。呢度或者得。好薄。唔緊要，跟你點？冇啊，真係好危險。啲高手都係呢邊嘅，就話俾你聽。唔正攀要着褲仔㗎。我哋冇褲仔着，真係唔係講笑啊！徒手冇人正攀啊！我試過一半咯，跟住落翻嚟。係咯，落翻嚟都危險到爆啦！啊，真係死人啊嘛！焗住你係焗住嚟㗎咋，牛哥嗰隻講法係。呢度死人喎！咩啊？呢個中間上死人㗎。上就係啦。阿西門。我唔得啊！冇人捉，我呢度正攀要落繩㗎喎。我上我睇片，我都係行左線啊！我玩。嗰度上到咧，嗰邊上到。如果我升咯，上到即唔係，我意思嗰邊突出嚟嗰度少少，都係唔得嘅。上到㗎，唔得㗎。呢邊上得唔得啊？上啊！上得唔得？上啊，朗哥，朗哥上啊，影緊你。 O K。唔好啊！一定唔好喺正攀啦，上到呢個一定要煮過嚟呢度啦。你講唔好咧，跟住阿朗哥就走。冇可能。撈喺邊靠右得唔得？但係要移翻左邊喎，你最尾。係嘛？
你自己諗啊，你自己諗啊。師傅行開好路照行啦嚇，阿Simon啦。冇啊，跟你哋算啦，唔好搞咁多啦，費事。唔好諗咁多啦。師傅上咗去啦，知道唔得㗎啦。喂，屌喂！喂！呢度上啊！冇啊，係啊，冇啊，嚿石子碌落嚟嘅。喂，下邊有人啦喂，大佬！有隻大甲蟲喺下邊捧緊石頭啊！上嚟有到呢度。咪係咯，你睇唔到啊嚿石，你整走人哋嚿石啊！冇錯啊，係不可抗力。係啊，你今嚟都上到嘅，不可抗力。喺呢度上唔撚到，我話呢邊上啊。好慘啊！呢邊上唔得，唔得嘅真係唔得㗎。阿媽，你冇玩㗎，你過嚟睇你知㗎啦，一定要放繩㗎。你呢個睇下，我覺得得啊。原來係嗰個名咧，過翻嚟呢邊，你以為得㗎？係啊，其實咧嗰度成5米高㗎，嗰位有5米高咧，你喺個角度視線望落去咧，好似好短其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好短啊，好似上到咯，好多位上到咯。側邊睇係超過5米㗎。我唔想住啦，等阿朗哥上啦，我喺度錄影。哇！屌，落石啊！落石啊！阿傑恩落㗎。又關我事？屌啊！碎石啦！我落嘅，唉，算啦。我落嘅。我唔知啊，我唔知，我係第3個，我跟傑恩尾嘅啫，次次都落石嘅，我中咗2次啦，跟傑恩後邊。我呢個位落到嘅。我唔知係阿傑恩落嘅。係我落嘅，我落。冇，我啱第2次波仲係石仔嚟嘅，黐線㗎，唉，佢哋2個係咁行冇嘢喎，我第3個有嘢喎，跟傑恩尾啊有嘢喎，係咁。啊，朗哥啊，你哋真係小心啲。仆街，唔可以跟女人尾啊，可能今日，唉，即係空笑啊！唯有嗰句小心啲，有時踩落去都冇撚計嘅啫。仆街，唉。我為咗安全起見。得啦，OK 嘅，OK 嘅。係啦，跟女士尾真係有啲風險啊！話俾你聽啊，係中啊中你頭獎，中你牛哥先。冇嘅。上。唔係好上嘅，同即間嗰啲上法差唔多啫。唉，冇。但上面啲人唔好玩嘢，冇嘢嘅。啊！咁我距離係呢個位啊。喂，又落石喂！跌撚咗！喂，落石出聲喂，下邊有人啦喂！哦，咁都唔好難，如果咁樣，我都冇乜難度呢個。如果咁樣上啊，中間我唔敢講，中間冇啊，冇。咗噶啦，佢唔會行鏟繩嗰度噶啦。呢度要落着 belay 噶，右邊應該好撚直噶，右邊。係咯，郵寄都係話挨咗噶嘛，全部都係。又係逼㗎啦。咪係咯。上㗎啦，除非你掹繩上啦，你自己掹條繩都成。條繩好恐怖㗎。哇！離天的。得。冇理啦。
哦，今日牛哥阿傑，我哋應該係傳統路線咯，我哋爬，㗎啦。係啊，中間要掹繩㗎啦。哇！你一條冇啦，根本冇繩，太危險啊！有好多石道咬，冇晒位。我唔使影，唔使嗰度爬過。好啦，唔緊要啦。好，日落睇住啊！再上。睇住睇住睇住，睇住阿傑。真係要快手啲啊！嘢都未食啊！係啊，未食到嘅。 12點半啊！中心啊！上啊上啊！係啱㗎啦，地圖啱啊條路，啱就行啦，唉。行啦行啦，呢度打有人。最驚佢唔啱啫，啱。啱啊行啦。呢啲有嘅，呢度。嗯，就係咁簡單啦，啱就繼續啦。係我。哇！攬住嚿石先，唔好講。離天壁咁啊過咗，咁啊行緊嗰條隱脊，即係環山徑。阿朗哥你先啦，朗哥你先， OK， 我整你哋，睇睇先，我睇下偉哥先。唔好亂，真係唔好亂嚟呢啲位，啊？唔好亂嚟，係啊，係啊，上緊咗呢啲位先，大佬。上緊咗得叫安全位先啦。哎呀！但係呢條棧道都唔係易㗎啦。哎呀！呢條棧道都兇險啊！真係唔值上，都唔撚得嘅，值上唔得。直上咪 miss 咗咯，我就呢個位咧，好似唔小心啊，小心啊，小心啊，唔好兄弟啊！有走位嘅，哇！成架根啊，唔醒啦，就係賣。成架樹根，佢都係啊。嗰陣時係新年，佢話爬埋呢塊壁，佢係迷㗎，我唔覺得佢有行呢度。唔係，我同佢山明講。慢慢落啊，慢慢落唔急。呢棵大樹好穩嘅，綁繩嗰條樹。我踩緊住佢個有咩問題啊，仲喺度啊，Simon 你，屌！唔好理佢啊，慢慢係啊，一定要打橫噶，好撚危險啊！中間啊，朗哥掹草頭嗰位，我頭先唔撚敢掹啊，就係。慢慢。啊嗱，朗哥落嚟啦，安全嘅棧到嚟啊！我錄佢片，你睇錯隻腳，唔好踩到就得。啊，你過先。得我咪要我換撚翻隻腳先。係。大家喂。啊得啦，上咗啦，阿 Simon。你唔係掹草頭嗰位上啊？唔係你嗰邊。屌，嗰個上到去，幫我哋落支慢包。慢上啊嘛呢個位。上落佢落。啊，見咗啦，食埋嗰嘢先。我反正都排晒隊，唔可以成村人上。唔得。呢度唔會落石噶嘛，好似啊，好似冇落石。唔係師傅話見欣喺咩上面啫。係。係啦，你諗清楚啊嗱，我整逐個上㗎啦。我整嚿石落嚟。啊，即刻卡關啦。唔係呢度唔會跨，你去最尾嗰度先嘅，呢度簡單嘢嘅。咩好逼啊？呢位好逼啊！咪可以行外面㗎，呢個位。行呢邊最好，唔好行啊！係啊，行呢邊就唔好接到差啦。唔多，冇大拍今次。細嘅呢位。得，唔見內就得。呢度 OK 㗎，呢度唔見。好，我好似玩過2次嘅。玩過2次，係啊2次都做羅夫。我不嬲係攞波。唔係唔得啊！真係唔得啊！搞唔掂啊！梗係啦，咁高頭頂啊！同埋你上面個位咧，你如果你想唔做內夫，你要後邊啲石頂住你背脊咧，磨到啲生損晒㗎喎。係冇可能。係啊。
唔係喎，你呢個仲難搞過嗰個南天門尾部。南天門咁有少少辣你起碼可以夾住後邊嗰條壁，但係都好啊，都好啊恐怖㗎。我覺得恐怖嘅，高過呢個好多。逼咗去個南天門嗰個突土位，上咗個焗住就。佢有個包喺度。佢呢叫三文錄好啲，我呢個位可能嗰條罅錄唔到啊。棵樹嗰度啊？要除帽啦，要啲輕便，然之後除埋衫。嗱，我做時間，時間。棵樹嗰度啊？要除帽咯，啲輕便，然之後除埋衫。好鬼嗱，我凍。做唔到佢啦已經，睇唔到。個喺度。我呢個位睇唔到佢。嗱，呢個喺度。哎呀，見外邊嗰啲嚟到。小心啊，朗哥！小心啊！唔夠力都上唔到去啊！頭先呢度。但係上面好似係咪有棵橫樹啊？好斜㗎，其實上面。哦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你唔好以為上到去都安全嘅。點漲啊，兩哥？朗哥點啊？點玩啊，朗哥？用繩喎佢。我唔係你唔係胸口嘅，其實成個人。佢想試下揾唔用繩。唔可能㗎。誒，未必佢因為胸口嘅，就成個人唔係啦，見到已經係成個人。緊體上升，咁都係上升頂頭。但係你呢個位其實好危險。同埋你車咧，會唔會發覺逆唔到？喂，得喎，唔使咁整喎。點搞嘅佢？佢應該係咪未撐咗？佢右腳嗰個撐塊冰。得啦，得啦。咁即係有方法唔使咁整啦，只要得啦。梗係先翻啦。得啦。朗哥話：你班廢柴。我話要用頸要唔使嘅。話個 pat pat 坐上，哇！小心啊！佢兩隻手壓住，唔緊要，佢夠手嚟得啦。係啊。狼哥得唔得？唔得落翻嚟喎。孖整喎。好啊。好勁！我唔得啦，我唔玩呢啲。個 pat pat 慢慢挨上去得嘅咧，應該。佢上面有棵樹噶嘛？哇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得啦，上到去攝到上坐喺度安靜。我坐到都得啦。咦，咁又唔係好難喎，咁撐。你以為啊？攞個心攞，你班垃圾用上。加埋唔知撐唔撐到啊？佢隻腳撐到咁緊要先。撐得好細啊！其實佢有翻咁上下高度喎。係咯。可能阿Simon靈活啲咧。可能啦。喺咪佢撐到個籮柚上嗰條罅度坐住啊？不過我應該可能會除咗書包先。啊。狼哥唔升漲咗啦，背靠式手，係，即係有方法嘅，唔使做羅夫嘅嘛。好嘢，大家都唔做羅夫可以。背靠式好安全啦，頭先。起碼兩隻手壓住嗰嚿石先啦。我對自己隻手，我雖然有條繩係重量，但係對隻手我都仲有啲信心嘅。同埋你可以撐住。你可以除咗書包先嘅。條繩有啲重，又。呢個見唔過Simon嘅喂。咩前邊個書包要包？前邊個書包嚟。咪綁喺條繩嗰度，一落翻上嚟。我孭定前邊上，如果可以背上。哇！點撐啊呢個？都話唔係咁易啊！咁我背上啊，仆街個背囊孭前面上，冇諗。上邊先轉翻去。啊！得撐到。喂，Simon啊，你係咪爆胎啊？喂，白色嘅 Simon，你今日着白色啊？唔係喎，冇着喎。真係爆咗！講下笑啫嘛。哇！呢個點浪啊？呢個位浪啦！你兩隻手搭到上去先嚿石上邊。喂，最撚大鑊係前面頂撚死嘅大佬。得啦，你浪到慢慢嚟啦，浪到啦。你唔浪唔得啊，肯定。你隻腳一定喺後邊撐，
你知嗰個突肚噶嘛？唔夠腳長啊，個身高問題啊！好明顯同阿朗哥爭一個膊頭位，佢已經上咗條罅度啊！朗哥，佢個人仲喺下邊。唔係好嗰度好離空嘅嗰度。係啊，但係冇計啊。喂，朗哥點樣攞㗎？背佢撐住腳背咯。脊撐咯，跟住兩隻手撳個人上去咯唔，係，其實佢應該係右腳撐住個石嘅。跟住撐咗條罅，兩隻手就搭左右撳住，跟住慢慢移上去，跟兩隻手撳住就佢夠力咧，手力咧就唔會跌落去㗎。喂，屌唔肯舉手，舉個手冇力嘅一陣間，呢個好攰啊！係咯，好攰啊！好攰啊！你唔緊要啊，你我唔得，我都好攰。好攰啊！舉個手哥，你唔得㗎，你肯定正邊可能正上啊！你隻手都唔可以做引體上升，阿朗頭先嗰個鬼就得啦。我哋上埋谷俾睇。我真係唔得喎。唔得就上啦，用繩啦。呢個係但再唔係我上先啊，傑恩我上先。點解啊？我對自己個手有信心啊嘛，撐上去。唔係啊，我去到中間停㗎我。哦你上先先。都得。好攰啊！喂，得啊，Simon 你唔好等住啊！啊，上到平台錄我上嚟啊！根本唔夠高啊，Simon 邊可能呃到上去呢個位？唔得啊！佢唔夠高邊得啊？你呃唔到人，你呃唔到個人上去，根本就發唔到力。買個背囊都頂死。咪等我哋上埋去先啦！我哋試下用朗哥嘅方法上，你觀摩下先啦，喺下邊等我哋啦。啊！你而家上都冇意義㗎，你用繩。邊得啊！你引爭咁遠隻手。得啦。你睇下我哋點樣爬先啦。可能我哋都唔得咧，係得朗哥得咧原來。哇，朗哥真係好嘢，點上嘅真係。哇！朗哥喺度瞓緊覺喺上邊已經。你哋係廢柴。有啊，朗哥喺度，我哋好廢喎變咗。都話朗哥最勁啦呢度。我上得好快。我哋都上得好快啊！睇埋你啲天生嘅爭幾寸。係咯，真係一寸長。係啊，唔得㗎啦。哇！得啦，停啊！我都要停啊！得啦，我唔該。得啦。錄影好啦，攰啊，但係。係啦，你都知我好攰喎。等先，幫我上多級先，你唔好咁快上住你哋啊。唔使啦，牛哥唔使，唔怕㗎，牛哥 OK 嘅。OK 啦。喺度等到凍。得啦，根本個高度同阿 Simon 爭咁遠。我可能唔得，唔夠你哋手力。係啊，得啦。撐夠啫。我都背囊頂住咗。佢夠手力啊嘛。呢個除背囊就咁計啦。夠手力最緊要。手力可能唔夠你哋勁。係啊，頂住咗。小心啊！上咗去先，落翻嚟先啊！除背囊啊，再咪用繩落唔緊要啦。踩一踩啊！唔好亂咁停啊！落大佬你嚟啱啱咧搏老命㗎咋，大佬。唔得，你移翻，你冇得落嚟㗎，你一上到去咁鬆。嗱，除背囊啊，除背囊。唔得，除背囊放前邊，除背囊放喺度。唔係抌咗上去啫，俾前邊啊，係都係。或者係我個背囊頂死咗啊！一定要。到啊問題係。得啦，牛哥。即係靠手力嘅啫喎。係啊，踩到嗰粒定得㗎啦，牛哥。得 OK。即係可能我一個唔得。你手力唔夠咯，用繩啦，唔得咪。住上嘅，好似踩住硬住上咯。你面用反而可能冇啲借口。小心啊，牛哥！而家呢個又有第二個上緊條頸喐緊啦，呢個好似哇，好嘢，牛哥，突破咗啦你！係咪有隻口用繩？我都要一隻手揦住呢條繩啊，大佬。
暫時我哋3個都唔使，我同阿牛哥都冇用。唔使都得嘅。我就背轉身嚟上嘅。牛哥你上先啦，牛哥你上先啦。我覺得易上啲話事頭，你要攞你背脊整完又揾個囉柚坐住佢咯。個背囊上面。好在我個後來屎忽夠大，得啦，上咗嗰個位就。係啊，牛哥安全，叫做稍為安全啦。咪褪左啊，牛哥，咪褪右啊，褪翻右啊，褪翻右啊。係啊，呢度褪，呢度上嚟啦，呢度。呢度都兇險㗎。係啊。慢慢啦，有啲水可以借住下㗎。完全唔用繩啊嘛。搞掂咯。得，你上嚟，快過。咪褪左啊，牛哥，咪褪右啊，褪翻右啊，褪翻右。哇！係啊，呢度褪，呢度上嚟啦，呢度都兇險㗎。有啲繩可以借住下㗎。完全唔用繩啊嘛。搞掂咯。哇！嚿石穩唔穩㗎？好，現場直最衰都係朗哥啦，現場直擊阿偉啊！下次唔同朗哥玩啊！誒，咁勁嘅朗哥，梗要去背囊啊！點解阿傑走咗第二度啊？唔係阿偉上緊，係咯。阿偉上緊個欄位。係啦，隻左佢要踩個定，要有個定啦，踩上去跟住。唔難喎，手力夠好在，我快過你哋。你可以掹上面嗰棵樹，上面有棵樹。我手力夠。好，現場直擊，最衰都係朗哥啦，唉！現場直擊阿偉啊！下次唔同朗哥玩啊！誒，咁勁嘅朗哥，又要去背囊啦！點解阿傑走咗第二度啊？唔係阿偉上緊，係咯。阿偉上緊個欄位。係啦，隻左佢要踩個定，要有個定咯，踩上去跟住轉身啊！即我手力夠好在。係啊，你可以掹上面嗰棵樹，上面有棵樹嘅。快過喎！我手力夠好在，冇背囊啊！爆胎啊你！冇背囊最緊要。爆都唔理啦。偉哥你快唔過我喎，第二嘢。係啊，唔夠你快。快慢冇所謂啊！有手位 OK 嘅。有手位。嗰嗰個手位我覺得定咧。唔係問題啊！你話冇咗背囊走遠啊？爭遠。所以我話要冇背囊，唔係搞唔掂啊！覺得定嘅問題。小心啊，上埋嚟先啊！呢個都危險㗎喺度。呢度好危險啊都。係啊，你上嚟都危險㗎呢個位。影唔到你哋嗰個係啊，上咗嚟我個位先放鬆啊！勾唔到個身出去啊！屌有啲搞屎棍又或者係得，我而家隻手指揸住條繩㗎，同你，我喺度拍咯。梗要啦，其實啲好斜嘅你。啊？好斜㗎。係啊，單手揸啲單手揸繩啊！屌！喂，傑恩唔好上得咁快啊！俾阿偉上咗先啊！我喺度啫。得啦，慢慢啦，上緊啊！都危險啊！哇！我夠手長。腳都震啊，阿偉。但係嗰個一啲啲。明啊！夠手長企喺度呢棵樹。褪翻我呢邊啊，阿偉要我呢邊啊！你唔好鬧位上啊！都得嘅，鬧位喎，好危險喎。可以踩繩㗎，有位平台㗎。呢度啊，喺呢度㗎啦，喺呢度上㗎啦。位 OK 㗎。你自己諗啦，你自己諗啦，嗱位啦。你自己諗。而家自己想點上啊點上啊係最好啊！唔好啊，唔好鬧位喎。咪上邊都有棵樹嘅，但係上到嚟唔知點啦，佢自己諗啦。冇嘢冇。一拖二嘅喎，已經有時。嗱呢度咪 OK 咯。嗰時好撚穩啦，冇理由連人帶樹啊仆街。都唔會嘅。你今日都中咗兩嘢啦。但係問題你啲踩位你睇住喎，斜面嚟嘅喎。水㗎，唉，偷頭嘅嘢，你問我就睇得住啊！心水自己認為嗰度因為你上到嚟，有信心就嗰個。嗱睇頂頭啊你。嗱，佢會喺呢度，佢覺得有信心咪得咯，係冇所謂嘅。我有信心啊！我落完有上完有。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哇！小心啊！咁呢度要繼續上啦你。我過嚟呢邊都得嘅。我俾個位先。上得唔得？上得。有手位有手腳得。我哋間又要再跌書包啦。
哇！好撚兇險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覺得好似兇險過螺旋壁嘅喎。街。阿傑恩啦，爭。爭阿傑恩啦，阿傑姐。阿傑恩用繩啊，唔好。跟錯隊啊！你容易啊，容易啊！你講到難，跟住呢邊呢就易噶啦嘛。呢度就你行。我落翻去驚佢嗰度。唔好落啊！黐線㗎，上㗎啦你。我意思難啊。你上埋呢個平台環兒要。而家見咗喺度。實後邊好多手腳位㗎好多。係啊，上到呢個平台，冇得上㗎啦。啊！哎，好驚啊！找住成腳位啊，攝啦。係啦，呢度跟住上到呢平台環兒過嚟，啲手位咧好撚，要掹到好過㗎就係。嗱，哥我哋環兒啦，冇得上㗎啦。我就係要還而，我就屌我望咗一陣啊嘛，屌你！冇啊，不如一上頂頭。唔係滑又冇手腳位咁啊，咁呢度似乎係啊，咪有條繩就幫下就你可以嚇。等佢。係啊，借少少個平衡點嘅啫。我冇借，你要平衡啊。唔係叫你咩啊？阿朗哥，誒，你啊攞下條繩啊，位條繩就俾傑恩啦。喂，唔得住啊！打Simon過先啦，企住先啦，傑恩你。過咗你唔好喐住啊，傑恩。你唔喐住阿Simon嗰位，阿Simon嗰位企唔到乜滯㗎，死人㗎。小心嗱，我啱可以嚇。唔用你繩。唔用都得，你自己咩啊？我就輕咪等。阿Simon過咗，阿Simon過先，阿傑恩嗰個位唔冇。傑唔好喐住啊！我講阿偉背包入邊嗰個。唔係，佢上咗嚟。哦，我背包我錄緊嘅嘢。等佢過埋條繩位呢個安全啲先。係，等陣先啊。等佢。你嗱係我就係攬呢一步咯，呢一步還撚煩啫嘛。係啊，所以環兒呢度就佢有條繩就易咯，輕我冇用繩，我邊有用繩啊？啊，靜啲，攬過下啦，一下。而家好撚恐怖啊！係啊。啱我上次邊度落？好撚恐怖㗎。唔好搞啦，唔好嘈住先啊！傑，我等下靜，我一陣我俾條繩你啊，我哋掟條繩過嚟啊，等佢過上埋先。靜。啊，誒，跟錯佬啲。得，過咗，係嗰下膽咯，嗰下情嗰下過去。啊，搞掂，好。係搞掂。電擾壁啊，呢個。呢個應該係阿 Simon 啊！我都屋唔到出去影得清楚啲，冇辦法啦。因為有啲草啊樹係咁遮住下，所以就係影到咁樣咯，叫做。阿 Simon 而家攀緊上嚟啦，慢慢啦。你唔好亂咁停啊，大佬！我真係啱啱我真係搏老命嘅咋，大佬。啊！個個都搏老命啦，Simon，我都搏完條老命啦。我而家呢個位係，想安出啲幫你影又影唔到啊！有支神棍又好啲，可以擺出啲，得啦。上咗嗰啲位就掂啦，啊！得啦，阿 Simon 上啦，後邊就阿傑姐、阿偉哥同牛哥啦，啊！我都冇用繩啊，我都。係啊。不過比你耐好多。屌唔使嘅。唔係因為我個背囊頂死咗。唔係啊，由背脊上易上啲㗎，即係你問我就。冇問題係。啊？你正。你踩到嗰粒定得。係啊，我就背住上嘅，背住踩住硬住上咯。你面用反而可能冇啲借下啲背脊啊。而家呢個又有第二個上緊啦，條繩喐緊啦，呢個好似係牛哥，屌我都睇唔到，我落唔到去啊，大佬！哇跌我啲車，冇辦法，我都要一隻手攬住呢條繩啊，大佬！
唔立住呢條繩我都幫我哋影唔到啊！我哋3個都唔使。啊？我同阿牛哥都冇用。啊，唔使都得嘅。我就背轉身嚟上嘅，我覺得就易上。先啦，牛哥，你上先啦。我覺得易上啲，話事頭。你背脊整完就揾個囉柚坐住佢咯。唉，好在我個後來屎忽夠大。我真係學你唔到啊，挨上去。係嘛？我唔。我都係差唔多攬撚到咁高啊！踩上去啊，踩到一定。我就擰轉面啊，揾個屎忽坐住啊，壓住咋咋，揾個後台，後台夠大啊嘛。呢嚿嘢有啲難度呢個真係。諗住先。難過藍天門尾博。佢因為佢啲位唔靚，你藍天門尾。扯一半上去。係啊，你落呢條繩啊，你要翻你嗰邊攞。你攞嗰條粗扁帶可以攞，我而家甩晒㗎牛哥。唔係啊，幾會扯。呢條可以攞啊，條最粗嗰條帶啊，係嘛？係啊，粗嗰條餅帶啊。扯咪攞呢條啊？我唔攞呢條，我冧埋一齊㗎。阿朗哥，你揈唔揈到過嚟嗰條？我揈過嚟啦，你去鬆手先，阿牛要鬆手。唔去攞翻。得可以放翻落去，我掟上面呢個水。係。唔係慢慢諗啊，慢慢諗啊。得啦，上咗嗰個位就話事頭。安全，稍為安全。嗱呢啲位啊。褪左啊，牛哥，咪褪右啊，褪翻右啊，褪翻右啊。係啊，呢度褪，呢度上嚟啦，呢度。呢度都風險㗎。慢慢啦，有啲繩可以借住下㗎。搞掂啦，搞掂啦。阿偉哥過緊嚟啦。偉哥你快唔過我喎，有手位。最緊要揦啱啲手位腳位就快慢唔係問題啊。冇咗背囊走遠啊？交完。所以我話要冇背囊咯，唔係搞唔掂啊。嗰定嘅問題。就話上埋嚟先啊，呢個危險喺度。呢度好危險啊都。係啊，你上嚟都危險㗎。我就影唔到你哋嗰個凌空上嗰個位啊，因為我拋住我掹唔到個身出去啊！屌有啲搞屎棍又或者係得，我而家隻手都要揸住條繩㗎，同你我喺度拍都。緊要啦，見啲好斜嘅。啊？好斜㗎。係啊，單手揸機，單手揸繩啊！屌，如果唔係啊。而家唔好上得咁快啊！俾阿偉上咗先啊！得啦，慢慢啦，偉哥上緊啊，問題唔係佢太大嘅啫。我夠手長腳都啊，搞掂啦。明啊！夠手長扯到呢棵樹。褪翻我呢邊啊，偉要。係啊，你呢度要我呢邊啊！你唔好鬧偉上啊！呢度都得嘅，鬧偉我好。呢度可以扯繩啊，可以。呢度啊，喺呢度㗎啦，呢度上。鬧偉 OK 㗎。你自己諗啦，鬧偉啦。係最好㗎啦，自己。上邊都有波士。講句唔好聽啊！唔知點啦。記住啊，幾真喎你。1拖2嘅喎，有時。呢個咪 OK 啦。講句唔好聽，冇啦揾啦，冇理由連人帶住啊仆街。你今日都中咗兩嘢啦。自己睇位啦，有時睇位嘅嘢就講心水嘅，唉，攀爬嘅嘢，你問我就，如果啲心水自己認為嗰度有信心就嗰個位上啦，係啊嗱，屌佢喺呢度，佢覺得有信心咪得咯，佢冇所謂嘅。我有信心啊，我落完又上，上完又攞完又上。啊屌！我都係掹住啲樹啊咁上嘅啫，都係樹。係慢慢啦，啊搞掂啦，偉哥就。陣間又要再跌書包啦。啊搞掂㗎啦，偉哥。我覺得好似兇險喎，搞掂晒啦。阿傑恩啦真係。揸阿傑恩啦，阿傑姐啦。傑恩用繩啦，唔好撐啊喂。
你手力唔夠咧唔得㗎。我見唔到啊！咁撚高玩啊，朗哥你揀搏嘅啫又係。唔係，我上面嗰度就唔敢搏啦，上到你個手位嗰度啊，我就唔敢搏啦，我就要橫移過嚟啦。上到攝啲手位落去啊，好多㗎。屌阿傑都唔見啊！屌走咗入去入邊啊！唉，阿偉哥啦，繼續呢度，我上到個位啊，橫移啦！阿偉哥，我摸唔到上面啲手位啦，我就屌啦！啊，嗰個好好企嘅，好撚啊！啲手隊有條罅嗰度就，唉，多位啊！慢慢企定定。慢慢企定定，係啦，企定定，咁我就橫移啊！係小心企定，等一陣先，唞，諗先。仆街！我冇上嗰個位啦，偉哥，我都係橫移啊！我輕輕就揾呢啲繩係隻，即係平一平衡個位嘅啫，我就輕輕嗱，你可以揾，你話唔揾嘅就視乎就係咩咯？都得嘅，但係有就我就攞咗嚟借個少少平衡點嘅，係啊，我就借嗰幾條繩嘅輕輕攞個平衡點嘅啫。係你話唔使都得，我就係過埋嚟啊，係點啊咁樣嘅啊，得影下傑姐先，屌你！好撚！屌大佬啊！我影相攞我屌！屌你老屎講！我係借少少嘅就過嚟嘅，我就好坦白講。要啊！喂，等你咪住聲，我俾個位你先啊，偉哥咪先，我等啲位先啊。唉，我唔影阿傑姐啦嚇，收工。唔使都得，我就係過埋嚟啊，係點啊咁樣嘅啊，等影下傑姐先。屌你！係呢個位上嚟，我呢個位上嚟，但係你自己小心啊！我係借少少嘅就過嚟嘅。問啦。好坦白講。喂，你個袋唔要啊？要啊！要整個調俾佢啊！咪住聲，我俾個位你先啊，偉哥咪先，我等啲位先啊。傑仔，你上嚟先，上嚟先。屌你個收工啦！哎呀！唉，唔好玩啦，危險啊！咪住我帶翻部機。你阿傑恩，你攞翻。咁好啊，根本就。哦，記得我嗰時都係牛哥嗰邊移喎，好好似。冇啊，挑戰難度啊，中間冇可能啊。唔係你隨便掹。我係好似係牛哥嗰邊移過去嘅，再擒上去。嚟嘅呢個唔係整嘅，有啦，錄緊你嘅，放心啊。兩大主角。唔緊要啦，係是但啦，求撚其。嗰邊上啊，嗰邊冇所謂。冇所謂，你中意，任君選擇點。總之係傑恩嗰條路啦，係。傑恩，你呢個位上啊？呢個位要小心啦，呢個位，因為有少外拋呢個位，但係應該有掹位嘅上邊。我冇晒印象喎，死啊！頭先波咗兩粒石可能，頂而家開始。牛哥，你咪試下最右邊上咯。你掹樹啊，唔使諗。掹樹啊！冇所謂，點上都得。阿傑恩個位啦，係。唔係太難嘅呢個真係。好細隻咯。應該上到咩啊？阿傑恩都嗰時放聲係俾阿 Sarah 啫嘛，因為佢都搞好耐呢度。落翻嚟先。喂，落晒出聲啊！屌你呢度撲街喺呢度。應該上到嗰個位。係啊，上埋佢。你左邊。跟住左右有位夾住佢啊嘛。係一定係傑恩，係一定傑恩個位㗎啦，唔使諗。上咗啦，阿傑恩。係啊，你上埋呢級就冇㗎啦。基本上二，好似上面仲有嘅。搞掂咯，阿牛哥啊！喂，牛哥嚟啦，我最尾啦。上唔到去㗎啦，你嗰度。唔係，佢如果攬到右邊個位哥上啊，你直接喺嗰個。係啊，唔得啦，肯定唔得。牛哥唔得。牛哥你再褪右啊，一係。直頭右最曬右嗰度。直頭右曬。你攬直最右邊，係啦。喺右邊嗰度，扯樹慢慢。我偉哥都上翻啦。唔係你一係跟落嚟嗰個位啦，嗰個坑位度上啊，最窄呢個 V 位底啊。係 V 位上啊，唔好上。冇啊，冇乜人冇位啊！益女，好想啲啩，唉，掹到我手。你錄唔到嘅。慢樹啊！冇所謂，點上都得。阿傑恩個位啦，係都係。唔係太難嘅呢個真係。
好睇記錄。應該上到嘅阿傑恩都。嗰陣時放聲係俾阿 Sarah 啫嘛，因為佢都搞好耐呢度。噏翻嚟先。喂，落石出聲啊！屌你呢度仆街喺呢度。因為上到嗰個位。係啊，上埋係咯佢你左你面左右有位夾住佢啊嘛。係一定係傑恩。嗰啲 V 位易啲嘅，上咗啦，阿傑恩。係啊，你上埋呢級就冇噶啦，基本係咯上好似上面仲有嘅。搞掂啦，阿牛哥啊！喂，牛哥嚟啦，我最尾啦。唔係佢研究下，我都係阿傑恩嗰邊㗎啦，我上。之後就去咗。係啊，跟住大家有意見分歧，咪左右咯，左右玩咯。你行下邊得唔得？咁樣上。試下咯，試下。嗰度蚊樹可以得嘅。係啊，試下啦。就係諗下睇蚊樹咋。係畫面啫呢度。呢個都有棵嘢掹下，嗱偉哥都啱啱掹住嗰棵。佢嗰邊咧真係要扯樹扯石，跟住再橫移翻可以嘅。呢啲位好滑呢位。哇！好滑，真係唔得。係啊，好滑啊！好滑啊！小心咯，要小心咯。落石啊，牛哥啊，落石我幫你唔到，上唔到去㗎啦，你嗰度。唔係，佢如果嗱嗱，攬到阿偉哥啦，上啊！你直接喺度啊！線啊！係啊，唔得啊，肯定唔得。牛哥。哇！牛哥你再褪右咯，一係直頭右。最右嗰度。阿偉哥你上啊！攬隻腳右邊，係啦，喺右邊嗰度啊扯樹慢慢。阿偉哥上翻啦，阿傑仔仲話嗰個位啦，嗰個坑位度上啊！唉，最窄呢個 V 位底啊！有印象啊，喂！啊 V 位啊，正路啊，好上啲啩！唉，托到我手都攰晒啦，托手機。係啊，我都攰呢隻手。係咯。有之後啦，所以上次錄過。係咯，咁樣上啦。呢邊啦，係啊，試下右邊咯。右邊都有人上過啊。應該有嘅。啊，阿牛哥就右邊上啦。斜面嗰度唔知點落，唔記得啦。中意左就左，右啦。係啊，任君選擇。啊，最好噶啦！阿牛哥呢度上，我或者都一陣跟牛哥咁上喎，睇睇牛哥先。唉，阿偉哥上啦。牛哥前多一兩步嗰個就難位啦。啊。呢個真係直啲。啊，係啦，上咗嗰度啦，啊到偉哥啦。啲腳位啊靚唔靚我唔知啦。係啦，佢有棵樹啊嗰度。可能好上啲添。係啊，佢有棵樹啊，攀爬啲嘢都講掹下嘅啫。哎咦，似乎牛哥就好啦，睇佢上得咁輕鬆，我都跟牛哥啦。啊，好啦，我跟上啦，唉。牛哥嗰邊易啲嘅。牛哥嗰邊易啲。係啊，睇牛哥上得咁輕鬆就係啦。好啦，我上啦，唉。係啊，佢有兩棵樹掹上呢啲都係靠啲樹啊。上啊，朗哥，上。到阿牛啦，落下佢啦，靠啲樹位啊咁嘅咋。唔熟嘅山點食啊？上啊，朗哥，上啊。上。唔熟唔食啊？係啊，呢度啦，唔好煩。呢個第一層㗎嘛。喂。唉，你呢個廢嘅嚟嘅啫，唔好撚計喎。我今日唔衰得㗎嘛，呢條廢嘢嚟嘅啫喎。所以今次唔好衰啦。咁啊都線嘅喎，阿三文呢邊嗰啲都係㗎，線嘅喎嚇。係㗎。呢個就好穩陣，你呢個就夠穩陣啦。自己小心啊！睇下得唔得先？啊，呢度靠嘅，有好多樹掹嘅。靠有好多樹掹嘅。暫時都我見到佢啲，我因為呢位見唔到佢啊，落嚟晒。啲樹都可以借下力嘅。等佢去到嗰個位先落去。哇！因為三文咁撚線啊！咦？掹到啫喎！咦？係啊，你第一層排我翻頂隻嘅即刻。嗱，你
就冇咗第一層啦，冇咗啲血啦。哇，朗哥，小心啊，朗哥！呢度有呢嚿石可以嘅，突出下咁有個嘴啊。第二層你唔掹頂嗰啲咪好玩咯。呢邊啊，你問我就易㗎，係問我就易㗎，因為好多樹啊。唉，嗱咁啊可以。睇睇位先。但係斜面嗰度唔知點落，記得。中意左就左，右就右啦。係啊，任君選擇。啊，最好㗎啦。牛哥呢度上，我或者都一定跟牛哥咁上喎，睇睇牛哥先。唉，牛哥上啦。牛哥前多一兩步嗰個就係位啦。哇！直啲。係啦，上咗嗰度啦，到牛哥啦。啲腳位啊靚唔靚我唔知啦。係啦，佢有棵樹啊嗰度。可能好上啲添。係啊，佢有棵樹啊。攀爬啲嘢都講掹下嘅啫，哎咦！係咪好啲啊牛哥？牛哥就好啦，睇佢上得咁輕鬆，我都跟牛哥啦。咁啊！好啦，我跟。上面應該有個扣嘅，阿朗哥。啊？左手嗰度應該有個扣嘅。幾入我唔記得啦。呢度有條樹藤嘅，借下力咯，掹樹藤啊！借下力啦，係啊，要啊！借少少力先啦，自己。啊，借少少力啦。哦，睇下點上先呢度。點樣上啊？你用左手同右手咯。梗係左腳右腳啊係嘅，左腳同右腳啦。嗯。唔係，但係唔係話兩個你一樣單手間腳喎。嗯。小心啊！嗯。佢石滑嘅喎，有啲滑滑地嘅。唔係講笑話㗎。嗰條樹藤啊，你揾條樹藤借下力啊！跟住左邊有棵樹，都有棵樹掹。呢度係同我哋之前玩嗰兩個壁嗰啲石都唔同。哇！唉，鬆緊啊！小心啊，朗哥！你咪用晒力㗎嘛？左邊呢嚿樹啊，鬆鬆地㗎啦，快上嚟，借少少力㗎咋嚇？掹低啲咯。冇呢個阿Simon唔好用晒力啊，反而呢度有條樹根㗎嚇，可以嘅，借少少力，話呢嚿都鬆喎。樹根㗎咋？係啊，初初我以為繩嚟添。啊，上咗呢度得㗎，我唞唞先。唞唞先。你食嘢啊你，準備你食啊？唞唞先。肚餓可能。唞唞先，呢度要位。啊，唔好急啊。大晒氣喎，唞晒氣我諗諗先。喂，係咪好？哦。喂，係咪好刺激㗎？跟我哋玩阿朗哥。嗯。真係。可能冇咁刺激㗎，朗哥跟咗之後好刺激啊！刺激喎，屌下激到咁嘅。阿朗哥有冇咁激㗎？你以前？唉，冇㗎，我唔夠膽㗎我。屌你老母好細膽㗎我。上次同阿邊個玩 Mickey 嗰個，好似都玩到好激啊！我好細膽㗎啫。跣落去嗰個位斜位，話冇手位咁就已經跣落去都係咁嘅。我好細膽㗎啫。唔好你哋咁大膽㗎，大佬。啊！唔係喎，你大膽啲喎。係咯。唔係。算啦，你上嚟先傾偈啦。撲樹崖你都咁定攀。唔係。嗯。你哋玩緊螺旋壁喺度同你傾偈啊！係咯。幾高難度啊！啊，差啲想飲埋咖啡㗎啦。喂，你去邊度上啊？呢度咯，攬住啲大嚿石先咯，啊個人舒服咗先咯。啊，咁就使乜拎翻嚿石翻屋企？有咁嘅。救你一命㗎咯。慢慢咯。舒服啲。啊，慢慢啦呢度，諗都係掂啦呢度㗎，屎忽又得，背脊又得啦，周身頂啊。你喺後邊啊？係啊，屌我哥通常係咁㗎。你喺度啊人哋。我喺度研究緊，已經上咗去啦。游水嗰啲阿 Simon 唔難啊佢。唉，唔係咯。咁係咪唔使錄啊？即係話。屌！又咪都坐咗喺嗰度啊？你都係坐咗喺度咯。打機啊，跟即係啱啱。繼續上咯，係咪啊？等陣先啊，但係。上啊上啊上！你上得嘅。繼續上咯。嗰個壁就唔好再上住啦，等埋一齊先。
你俾個位我先。要叉電啊！啊，牛哥，呢個螺旋壁啊，阿 Simon 上啦。唉，第一層咯。第一層啊？你嗰個位就第一層咯。而家呢個位咧屬於第一層嚟㗎，呢度先可以第二層啊。係啊，又開始第二層咯。啊，阿 Simon 啊，唉，咩啫？都唔係易嘅，呢個位都唔。難，即係唔易，但係都唔係話好難嗰種啊！即係佢始終點啊？Simon有手腳位你就覺得易㗎啦，係咪先？如果你摸落大佬手腳位，你諗乜係咁摸下摸下，咪咪摸摸你就寒㗎啦。有手腳位啊，慢慢諗咯。啊，嗱，阿偉哥喺下邊影啊，阿偉哥影佢個15，我影佢個頭啦。唉。哦，原來上次。 OK， 拎埋嚟咯。跟住就小心啊，偉。阿偉哥啦。唉。哦，搞掂啦佢。阿偉哥。都唔算話好易。啊，但都唔係話太難，真係好坦白講。哦。係啊，上面呢個。有手位有腳位啊嘛，叫做。一嘢上到頂咧。哦。係啊，佢哋就行喺左邊嘅。 哦，呢度左右分呢度。原來我上次我唔係這邊，我行咗螺旋壁左邊。喂，玩埋呢個螺旋壁就完㗎咯喎，係咪咁啊？今日啲主菜。係啊。小心啊，阿偉。得啦，慢慢啦，偉哥係啊，唔趕㗎，我哋多時間啊。有手腳位。啊，有手腳位係有嘅，慢慢，所以我就話。唔係啊，好渣咋。唉，偉哥梗係冇問題啊。 螺旋壁啊呢個，唉，偉哥上緊嚟啦。咁嘅感覺啦。啊，搞掂。啊，我避開少少先。唉 ，OK， 搞掂。話行呢個。我都係慢慢諗下先呢度，呢度好撚大級喺度。唔好落我住啦。OK。好撚大級喎，好恐怖啊真係。 係點講啊？魚呢邊算騰油咯，冇嘢嘅。我喺下邊咯，影緊佢哋，影緊佢哋相啊！喂，咁撚難上呢級？唔係話。 屌，好大級喎！唔好影我哋，我唔知咪。喂，朗哥真係啊，唔好亂嚟啊！呢啲位。佢冇手位㗎，朗哥掹草頭啊頭先。屌你上撚到佢落唔翻嚟，撲街㗎啦，大佬。頭先朗哥掹草頭呢個位。救唔到你㗎啦，大佬。 仆街！我就係唔敢上，太大級要掹草頭。你唔好中間呢度係掹草頭啊！好似朗哥咁。我就係唔難啊，係嘛？唉，唔知上咗先知。我睇就嗰個壓少少大。成日都話眼睇唔嗱，屌爬到上又腳震又成，好啦難講啊，大佬。好啦，難講。唉，你上次這冤都俾人呃咗啦，又話好易啫，屌上撚到去，屌你又震撚晒又成。 呢度你自己揾位啦，我唔記得點上呢度。我就話誒，你如果嗰個呃位，你屌你拋晒我睇。都有啲難度㗎呢個，呢個上啲阿偉上嗰個位。我發覺第一層嗰度易上好多啦。我發覺第一層易上好多。咪可以褪翻左少少上都得嘅，再挨翻右啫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即係傑恩嗰個位直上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就睇下睇啲老細點上咗個拋位好，屌冇乜手腳位咁樣啊個拋位。是但啦，唉，唔係玩翻左咪得咯，唉，求撚其啦，小心啊！小心啊！係啊，小心啊！哇！屌你老味對鞋好撚臭，仆街！點解？唔知喎，唔係呢對鞋係咁洗完咧好撚臭。啊！算啦，呢邊啦。傑恩嗰度咯，我都唔記得點上啦呢個。好撚直，好撚大級啊！啲老細
等緊位啊！研究緊上隊先，上隊先研究下點樣行咗一半咯。好直啊，好撚直啊，唔講。係啊，我似乎啊，偉哥你就咁上冇手位冇腳位嘅，我就咁睇啊，又拋拋地出嚟喎。冇，係好直，垂直。你頭上面嗰度直頭拋咗出嚟嘅直位嚟㗎。因為垂直我呢個係啊好等大級。嗱牛哥呢度上嗰度都易，但再上我唔夠支點啊。建欣再上多1、2級，褪翻油，去翻阿偉嗰個頂位嗰度。唔係，你繼續直上，直上。上多1、2級先，跟住向右。路況唔記得啦，已經唔記得啦，好耐3年前啦，係咪？係唔穩掂啊？係攬唔過嘅應該係咪啊？偉哥你攬過去。你好撚直啊個重心。係咯，就係話。我嚟到呢度要攬到呢級唔穩啊。唔係咯。冇個手。咁你攬過又未必有上邊未必有手位啊。有係可以上到，但係好撚直。哎呀，屌你啦！可以上到，你直㗎，好直㗎嗰個位你講喺骨臂嘅嘢，你都講得出嘅。唉，睇見打晒冷震啊！應該咯。啊，上睇睇先。好咧，你應該行咗落。係，你應該係。點啊？哇，3分鐘啊！成日仆街，企喺度貼要咁樣貼住嘅要。你掂先。係得，但係你個呢度有嚿石，又或者有得諗下喎。唔好好直啊，真係唔係啊。睇睇先，死先。呢度有嚿大石啊，好直啊，點解你教唔好啊？唔係呢嚿啊，攬緊住佢呢嚿嘛。停機先咯，又係。好啊。但係直壁嚟㗎，你一係就喺我嗰個位上㗎啦，係好撚直，但最好除埋背囊。翻轉頭咯。係啊，唔得，一係就喺我個位好撚直個位上，係垂直嚟嘅，呢度望過已經知。喂，朗哥小心啊！垂直嚟㗎。冇位喎啱啊，垂直咯，仆街，邊得啫？朗哥嗰度，我嗰位都反而得，但係好直，好撚險。我睇下呢度有啲樹，呢度或者係有啲位嘅，呢度就。我覺得你同阿唔係，我覺得要行呢邊上喎。我覺得呢邊兜過去佢哋。阿生人小心啊！冇，我要或者落翻嚟㗎。阿傑欣，你做乜？你喺度？落翻嚟咯。你係落咗好耐咯，感覺你。因為我睇到我攬下呢個位得唔得㗎？螺旋壁第2層。而家揾一個位落。係咯，要嗰邊兜翻上去我覺得。係啊，我覺得佢哋係嗰次兜翻上嚟咁樣兜。好撚直啊！哇，朗你小心啊，蚊草頭真係唔係講笑。你減粗嚟啊，朗你。減粗嚟啊！小心啊！阿 Simon，你呢度感受到你上下，你知道好撚直嘅呢個位。啊。記得啦。個仲要外拋㗎，朗哥已經跨咗喺度啦。係咯，冇手位。落翻去啦，朗落到去㗎，上唔到㗎，你冇手位㗎，你直壁嚟㗎。咪話咧就咁睇啊！呢個位冇㗎，你捐入去個窿冇嘅。阿牛。咩啊？呢個位似有個落可以上喎，呢度咁樣望。望咪係咯。望係啊係啊。斜㗎。哇！小心啊！小心啊！冧尺，小心。嗰度冇人。落翻嚟啦你。好大嚿。放咗佢先啦。落咗去先啦，你放啊。小心下邊有冇人？冇啊冇啊。冇，睇晒。冇就睇埋人。咦！我托緊住嚿，哎呀，好緊在。呢個好撚大嚿㗎。冇當 Simon 係人，就喺度掟啊！哎呀！三文靚住啊！唔好喐啦，你唔好諗下好低落翻啊，阿朗落翻嚟啊！我走翻個嗰邊啦嗱，呢個呢邊冇上嘅，上唔到㗎，上面斜壁嚟。甩石啊！不如你落咗佢算啦，就成。唔好啦，而家唔好啊，哥落唔到㗎，而家落。而家落。唔係啊，底冇所謂，拎開佢都好。我驚下一手禮嘢喎。係啊，下一手禮啱啊，牛哥你等等睇先。喂，唔好啦，落啦，好燒好睇你㗎，朗哥。你有冇帶嘢食？大家我俾嘢。就唔好理佢啦。我會過嗰邊嘅咋。我呢度。梗啦，我呢度屌。影低嚿聲。我影緊嘅，錄緊影啊。影。哇！去埋第1層啊，準備。我冇大嚿啊！哎呀，我掹住佢。
喂，快啲啊，快啲繼續行啊！我唞氣先嚇，屌你等我。哇，好似好碎喎啲石。你攬上去根本上面啲手位，你又有手位，但係好撚直個人攬上去嗰下咧，嗰個石咯，係咪啊？嗰個手位啊？有㗎有手位㗎。不過嗱，你睇住線腳啊，Simon。係啊，跣咗落去就有冇咁難啊？嗰陣時，你同 Vince 爬到咁難呢個位？邊時喎？翻去睇片咪知咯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啊！你都搏咗咯，你搏咗爬啦，係啊，真係爬嗱，唔驚跌啦，嗱，垂直嘅你睇，呢個手啱啱啊！呢個手位上到㗎呢個位係我熬底啫。誒上唔到喎，行翻啲簡單啲啊！誒冇撚搏。誒慢慢講嗰邊啦。係啊誒，幾恩實去咗啦已經，去咗邊啊？去咗個位啦。呢個位我唔知點啦，嗱呢個位又喂，得嘅，撐喺右邊咯，撐呢邊咯。右邊應該有石頭位嘅。我嗰邊啊，突然間哇！啊，呢個有啊，係咯。上唔到就上唔到啦。哇！得啦，搞掂啦。行嗰邊啦。咁撚險你睇下，得嘅，係得嘅，但係好直咯個位。好，我哋行嗰邊。啊，行嗰邊啊！哇！屌真係要，真係扶住來嗰度，所以咪話咯，真係揾到嗰度。你上面卡呢度咯，係啦，我上次卡咪卡呢度咯，呢個爬上嚟。加係咯。喂，你等我上去先啦，攞翻你背囊。就算我唔孭背囊都可能。哇！今次你玩最危險喎，原來又係你。啊！叫我哋唔好玩危險。喂，翻忍者咯。佢過唔到㗎啦，一定有條嘅。呢度得，呢度有條路。入到嗰個。有降翻忍隻啦。上次我記得去阿建真呢度落水，因為冇嗰啲上面啲手位唔靚啊。Simon，卡關。但話雖如此，嗰條路好撚窄喎真係。係啊，會向外拋啊。哦，落咯。落到㗎？落唔到咩？而家好撚窄過頭先嗰個。使唔使你點樣徒手上㗎？放咗繩落去，你咪掹繩㗎嗰日。呃鳩我冇話蚊食啊！我上次 Vince 勁啊！上次屌你唔知點樣上到去啦已經。啊！因為好少人正攀㗎，我揾唔到片，係啊，好少人用攀。揾唔到片啊！直頭。嗱，上到嚟呢度就好啲啦。淨係頭先個直軌啫，我淨係話呢啲根本其他嗰啲都冇咁兇險啦。玩唔玩你自己諗啊！哇！高手啊！上次我同阿 Vince 欣賞。高手啊，果然。高手啊！啊，冇水都咁勁㗎啦。過唔過口咧？過可能過到，過到。可能過到，你自己但你自己小心。我睇住阿朗啊，真係。阿朗唔好太呢薄。個得啲咁多㗎咋。係啊，手腳位一啲啲嘅就睇攬起嗰步咯，第一步起步攬起嗰步咯，就係最危險咯。而家阿朗嗰度，好似有翻晒嚟啲感覺，係啊。記得啦呢度阿朗攬起第一步嗰下啦，但係最恐怖咯。小心啊，因為屌你。阿朗唔好亂嚟啊，真係唔好啊！喂，唔好啦，過嚟啊！阿傑恩過到去嗰邊咩？嚇，可以過嘅，不過好危險咯，因為斜嚟嘅。我唔知你草嗰度會唔會係直軌，所以答你唔到，你係要。唔係，嗰度已經係左線㗎啦，嗰度係已經放晒繩㗎啦，左線嚟㗎啦。係啊，係咪好撚直啊？我站場嘛，回入唔到㗎啦，一左一右，係嘛？你咪卡，係咪卡關啊？好危險，唔好亂嚟啊！如果係我上翻去引隻，你有冇你有排等我啊？唔係唔得，我諗下計。慢慢啦，唔好出去我哋。有一個喺度望住佢啊！好撚直啊！係啊，望住佢死亡一刻嚟㗎咋？喂，Simon，哇！你仲兇險過朗哥啊！你而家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朗哥仲冇你咁險啊！托樹崖而家，你卡住啊！你好難，卡住。你中咗兩難啊！你攝咗喺度啊！你咪卡，如果係我上，
我要去翻引隻㗎啦，有排等啊你，唔好搏啦，你突肚啊你嗰度成日突出嚟點過啫？你一係去翻個窿嗰度坐喺度等啊！我再褪咯。落嗰級都好危險喎，小心啊！真係唔係講笑啊，落啊！嗰個打斜㗎嗰位，唔好亂嚟啊喂！點褪啫？嗰位好高㗎，你底個級你落唔到嘅一定。我想放繩俾佢啊！係你唔得放繩啦喂！喂條針咁樣上會死人㗎，我試得多啦，唔好搏啊！咁企唔好啊！唔好好遠啊個級，咁樣線腳冇。係你去翻個 gap 位嗰度，我放繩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嗰度我放繩啊，你等我一陣啫。等佢。你打橫移入引隻咯，喺隔離啫嘛。你入引隻啦，我要幫阿朗哥錄啲美好回憶啊！朗哥上嚟，唔使用繩嘅，全程都唔使用繩嘅，左線有手腳位嘅，全程唔使用繩，上嚟。我錄呢邊，唔使用繩嘅，我掂都冇掂過條繩，用手冇揸過。你掂繩咯，我見你點解？係啊，唔係。咁大碌樹。全靠有啲樹嘅啫，屌！係啊，呢個傳統線啦。今日我哋玩3條都係傳統線嚟嘅，今日3條都係傳統線。我哋阿 Simon 係要正攀螺旋壁。佢做得到就唔緊要㗎。係啊，爬唔到正攀第2層啫嘛佢。做到我都正攀啦。第2層嘅，第3層唔得，好難。乜計啊？唔係，但係嗰個膽要好大。第一嗰個垂直個位我錄咗啦，佢嗰個位。哇！呢棵嘢都鬆喎，點解咁計唔過？OK 㗎，唔怕嘅。計唔過喎。有石啦。呢棵嘢一開始鬆喎。扯根部啦，唔怕。扯根部啦，扯棵樹一定係扯棵樹㗎啦，根部。你太高啦。撚曬啦。最底嗰位都枯啊！有條打橫嗰啲根咧，有冇啊？我就咁上咗嚟，我唔知點樣上啦。唔得㗎，喂，朗唔好攬呢邊啊！你過嚟啦，係呢邊㗎啦，唔好啦，你再過你過唔翻我呢邊㗎。過唔過到啊？唔過唔到㗎，突到嘅一定係我呢條 gap 㗎，全部垂直㗎，你一定要反轉頭啦。係啊，一定要用呢棵樹㗎啦，你摸根部最底嗰度，摸啲緊位。你喐啊！屌你咯，啲嘢一喐喎，怕鳩咗。唔撚使你㗎，喐都唔怕。摸石，係啦。有腳位㗎，頭先我都唔使就咁上。哇！我錄你嗰2分幾喺度，你卡咗喺度。得嘅，係一定要借少少力㗎啦。嗰棵樹得㗎，係啊，掹啦。好。你試下唔用繩咯，唔得咪掹咯，就唔使用繩嘅呢度，好多手位。咦？呢兩個鐵㗎喎。係咪掹咯？有個鐵種撚喺度喎。咪得咯，掹咯。掹到佢種得好實下嘅就咁就得。你抄要手力上㗎啦，如果上面嗰棵樹啊，上面有棵樹，綁結嗰棵樹，係咪好嘥體力啊？唔食嘢好攰㗎啦。上面棵樹係。掹到棵樹你又。你又可以稱緊上嚟啦。你就有飯食啊，得啦咁樣。係，再稱緊上嚟啦，你抄晒手力㗎啦。棵樹你就有飯。係啊，得啦。掹唔到你又真係大領落。
大連木啊，掹到棵樹啦，有飯食啦。就係就係。喂，Simon 你都唔得嘅，我等你我放繩喎。喂，可能要幫手攞背囊。係啊，等陣先啊，咁你有排等啊，我同朗哥喺度慢慢享受緊嚇。你坐住喺度先啦。有呢個位都唔得用繩啦，唔得就掹繩，係嘢㗎。唔得就掹繩。得先。呢個位都哇！唔得掹繩。係咪好撚兇險啊？好兇險啊！得下你唔用繩嘅，落繩用繩添啊！我應該唔你上邊左手位，你左手上掹唔掹到上面嚿石？點撚樣過嚟呢邊先？你掹石，左手掹石，上邊嗰嚿兩隻手上邊兩隻手升晒就係掹住嚿石，稱嗰人上嚟得唔得？未撚知啊！喂，你個背囊開咗喎個袋。開咗啊？係啊，你唔好跌咗出嚟啊！唔撚好理佢住先啊！咪掹繩咯，唔得就哎呀！得啦，夠力得啦。你小心啲啊背囊啊！哎，呢個大桶啊，屌你！哎，唞先。你袋開咗啊？你點樣咧？唔得係用繩。唔緊要，慢慢嚟，唔緊要，安全就得啦。唔得用繩啦。朗哥卡關啊！等陣先啊。清潔嘅水。搞掂啦，輕鬆啲。仲有欄位啊，上邊好垂直㗎個壁。咩料啊？哦，你上咗得啦。得㗎，上到呢度仲有幾多上啊？好多。仲有一步啫，最難個位再上啦。應該見到個欄位㗎啦，過埋呢度就。嗰次搞咗好耐啊，上邊有個欄位好直㗎，要稱個人上去㗎。